就係我哋嘅早餐啦。咁我哋今日叫咗呢個薄荷朱古力嚟飲，咁係幾好食嘅啲嘢。我哋今日咧就會去咗龍馬公園先嘅。咁上去嗰段路咧，其實都幾似行山。我哋採用咗一個擒入嘅方式。哇！呢度有個入口嘅，係俾人叫我哋拎買飛嘅，跟住拎咗5000蚊出嚟，佢先肯講個廁所喺邊。大哥出動啦，大家！大哥跳鋼管舞啊，你睇下幾柔軟。咁我係走咗之後先發現自己唔見咗部電話啦，咁我都唔知點樣唔見嘅，總之就係翻咗去揾啦，又去咗附近地方揾咗好耐呢，又叫埋個老闆幫手啦，又揾咗附近好多人幫手都揾唔翻我個電話，佢就好似消失咗一樣咯。咁如果會去清談同追星嘅話呢，都可以嚟呢間餐廳試下嘅。咁 Running Man 呢都嚟過呢一間餐廳嘅。走！但係喺條馬路度㗎，唔靚嘅呢度。我哋俾個 Google Map 困咗啦。哦，我認得啦。即刻。EO。點解係 AOA？係啊。我哋到咗啦，耶！其實咧都唔知影嚟做乜嘅，都唔知佢哋乜水嚟嘅。但係我唯一見到兩個識嘅人咧，就係個公司嘅一個幾勁嘅女人，同埋用我個經理人。我哋仲有咩都見唔到嘅。冇錯。嗱，大家睇下。我唔知唔係呢間房。應該唔係咯，係會議房嚟噶咯。我哋就係攰到挨喺呢對門做咯。我已經挨咗啦。我哋轉咗幾多架車？24000人咯，好似係14000，跟住佢好好咁俾翻我哋。我哋今日係挑戰呢一個。緊張，臭下。佢淺色。今日冇咗，咁對眼要掹咗佢，邊變㗎？咪即係我哋個樣對稱咯，乜都睇唔到。係咪 size 好似？我終於睇到嘢。但係對眼點樣搣咗佢咧？轉翻去。
就我個嘴。我都有。我哋呢度先係擺嘴㗎，呢塊嘢擺喺條鼻嗰個去，條眉都唔一致嘅。我係咪應該咁樣落去？我哋而家落緊樓。我唔覺得我個樣好似做咗毒。好似有唔好人攞笑啊！唔會有人一齊啲外面嗰個。跟住咧，我哋有人話我哋嚇親人，話嚇死人啊咁樣咯。我覺得我哋唔可以再講廣東話。안녕하세요。會真係唔望住我哋。佢話咁恐怖啊啲人。唔好有人攞笑啊！已經移咗好多位啦。我覺得幾 Q，我覺得痛苦係好，你應該唔係好恐怖。邊個叫你揀呢隻啫？咁我唔知喎，我係講啊，我點知你嗰個會咁正常嘅啫？我哋到達便利店。我哋買咗冇嘢好買啊！你明唔明？冇嘢好買。呢間便利店唔似得平時嗰啲睇嗰啲咯。因為我哋扮晒嘢去櫃台度問啊。好冇？真係而家問下 lobby 啲人，聽日可唔可以 keep 朋友喺度？안녕하세요. Can we keep our luggage here after we check out? Okay. 啱啱都係咁嘅樣。早晨 ，Good morning。我哋依家去緊食一間叫火飯唔知乜乜嘅餐廳。我哋喺梨大，我哋係最後一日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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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最後一日啦。你停一停先。我哋到咗呢間嘅，我哋嗌咗豬肉同埋魷魚。哇！隔離咧有好大湯可以滗嘅。我哋個乜嘢嚟㗎？Rice cake and noodle first。佢頭先就叫我哋食咗年糕先嘅，咁之後咧，當我哋食得七七八八，剩翻少汁嘅時候，佢就會幫我哋加個飯啦。咁記住加芝士啊！我嘅想食嘅嘢。我哋嗌咗呢個，我係 grape fruit 啊，cream cheese， 佢係 lemon cream cheese， 跟住個包都有得自己揀。好，我哋唔行。我哋去完梨大之後，嚟宏大兜咗圈，因為真係唔想飲太酒，所以我哋就喺宏大啦。我哋諗住買去機場食或者機場途中食。呢一間係橋村，我哋嗌咗一個蜜糖味嘅炸雞，依家要等15分鐘。哇！你冇刀冇叉嘅，喺筷子喺入面啊嘛，冇。
見到我哋而家個頭好亂啊？其實就咁嘅，我哋班機係7:10，但係我哋7:1先啱啱好到機場。冇錯，仲要我開頭以為7:2啦，跟住嗰陣時7:9，我哋仲喺架車度，仲有5個站，我真係緊張到就嚟死。跟住我係咁就一定趕得切㗎啦，驚啦！佢係咁講就講到順大面，個樣真係好鬼。因為我嘅內心答意喎。跟住然之後，頭先我哋 check in 嗰陣時咧，個空姐都陪我哋跑，叫我哋快啲 hurry。跟住我仲要問佢喺邊度退水，跟住話 no time，因為要人哋應該俾我哋吹獎，得咗你上機你仲退水。跟住我哋就喺呢條閘門嗰條電梯中間奔跑，我哋跑到成隻狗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坐喺窗口位，啱啱有個人到咗我哋隔離，拜拜。I'll tell the world, I'll sing a song. It's a better place since you came along. 我哋要走啦，捨得走。我唔想翻去。 Your touch is sunlight through the trees. Your kisses are the ocean breeze. Everything's alright when you're with me. And 我哋去揾爸爸媽媽啦，但係香港好大雨咯，整到個行李篋都濕晒咯，個篋都係水。係啊，水珠。我覺得你要攞呢啲咩啊？我到咗啦。It's a better place since you came along.